你又要話梅360度。對面紅花嶺喎，知唔知啊？對面嗰邊係紅花嶺，紅花嶺跌咗膠。我要買多件啊，跌咗。哦，唔該，啱數，俾唔使啊？我俾翻件你啊，冇問題嘅。唔使買唔使買。唔使買嘅，我俾翻件你。個竹籤用唔得？竹籤用唔得？唔緊要，會㗎，有嗰時可能吉得唔好啊。記者大事修復過程。我當年都好架勢喎，你有錢人家嚟喎你。嗰啲賣豬仔喺外國揾到錢翻嚟起嘅。係咯。啲太公啊，太公啊嗰時賣豬仔啊。即係出邊艱難咯，翻嚟就嗰啲咁咩？起好就翻嚟睇下都翻唔到嚟睇咯。光宗耀祖咯，翻嚟。以前咧飛機都冇坐船，坐幾個月船。好艱苦啊！出邊做嘢。啊！呢個係做咩㗎？係編製啊？我吊嘢上嚟嘅，以前呢度係谷倉嚟嘅，而家間咗房。呢個全部揀晒啲谷啊、農作物嗰啲嘅。
嗰啲種子啊，嗰啲蛋就係呢度嘅，啲谷啊咁樣全部。你下低係潮濕喎，你上嚟到溫度咧。揀咗啲房，呢個露堂。哦。好有趣啊！咁呢啲係你祖先自己起㗎間屋？係啦，祖先咧都係請人起。我請人起。當米珠仔佢揾到錢，請人起。但係呢度咁樣起要幾耐㗎？你記唔記得？唔知咯，我都未出世，幾年起㗎嘛。1922，1932，1932。好有趣啊！真係，但係點解你哋會嚟呢度住嘅？即係唔係喺城市住，會嚟呢啲？咁以前你都遷徙落嚟喺大陸誒。我就近大陸就嚟咗呢度。咁咧祖先嚟到呢度咪喺度耕種啊咩啊？冇啊！我要禁區紙先可以坐到山。網上申請啊嘛。哦，好開心啊！今日屋主俾我哋入咗佢哋屋企參觀啊！我咁大個女第一次咧入到一啲咧咁歷史悠久嘅屋啊，好有趣啊！